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收睇 Amos 嘅优仔工房，继续欧洲国家杯，咁啊同大家倾倾咧，就好多人会关注嘅球队英格兰。咁啊，英格兰今场波咧就会对住丹麦。咁先讲英格兰啦，第一场波赢波零失球，但系1-0小胜塞尔维亚。咁啊，一般外间就简单嚟讲就唔收货。英格兰其实，大家知道啦，特别系中前场咧，有好多嘅选择啦。咁啊，收夫基一啲嘅决定，亦都某个程度，大家都会有唔同嘅意见。咁其实第一场波，好多嘅强队或者被誉为实力好啲嘅球队咧，都未必打得出应有嘅水准。呢个系唔出奇嘅，咁啊都可以理解。咁但系之后落嚟就真系要有啲嘢睇下啦吓。咁啊，嗰场波英格兰赢塞尔维亚啦。单计中前场啊，其实只系得两个踢到水准，一个就迪勤怀斯，好紧要，防守又系佢，防中又系佢，咁啊中前场当然亦都系一个最抢镜啦，对板咧就系比灵咸啦，咁啊所以成队中前场嘅英格兰得两个对板，但系去到尾嘅结果都赢1-0，其实反映到咧英格兰有咁嘅实力，有咁嘅条件。解释到点解成为今届嘅热门球队之一。咁嗰场波哈利简尼打个单箭头啦，系有啲隐形噶，唔系话冇作用，即系佢唔掂波都有作用。但系其实收夫基都要谂啦，哈利简尼系咪可以做多啲喺参与进攻上嘅工作呢？而左右两边萨卡同埋霍顿亦都同佢哋喺球会级嘅赛事有好大嘅差距，特別係霍頓。霍頓呢個球員咧，其實你俾佢擺去打左邊，其實就唔啱佢踢嘅。應該係俾佢打你話挨右少少，同埋中間等佢周圍走，咁就啱佢踢。呢一方面咧，就收腹肌要諗啦。中場中都有唔少嘅選擇，但係迪勤埋斯拍住亞歷山大亞路。咁我賽前都喺度諗，即係踢波嘅時候，即係開波嘅時候都喺度諗。呢個組合究竟收腹肌有啲想要啲咩效果呢？咁啊，最後結果就讚迪勤麻斯好好嘢啦。咁啊，亞歷山大阿盧就第一場波嘅表現就好一般，防守能力當然唔係強啦，佢唔係依範啦，係進攻啦、創造啦，喺創造嗰個條件方面亦都好一般。所以上場後備落嚟，包括有邊鋒嘅查洛保雲啦、明內啦，以及咧就乾拿加拉加。我預計呢一場波咧，收腹肌帶領嘅英格蘭會有啲變動，特別係中前場對手丹麥。丹麥其實就亦都證明咗佢一定嘅實力，艾力神亦都喺隊中仍然係好重要。由於人腳問題啦，丹麥依一刻仍然好需要艾力神。艾力神喺丹麥嗰個鋪橋搭路啊、中場啊、死球仍然係扮演一個好重要嘅角色。睇翻呢一組 C 組啦，除咗英格蘭之外咧，其實丹麥、斯洛文尼亞同埋塞爾維亞，我覺得係實力係好接近嘅，呢三隊波有排打嘅。最後預計啦，呢一場波英格蘭，我覺得會喺有啲變動嘅情況之下咧，比第一場波係打得好，咁啊更加能夠唔係一球小勝。我覺得英格蘭入到兩球或以上喺丹麥嘅身上啊。咁睇下英格蘭同埋丹麥今場波會唔會合演一場高水準嘅賽事啊？咁啊，優仔多謝大家繼續支持我哋安博體育傳媒，下次再同大家見面。